好啦，我哋要讓人哋睇得到，你首先要設定一個 domain name 啊嘛。嗱，domain name 咧，其實係你可以走去揾呢啲免費嘅，或者你話唔係啊，我就係想做一個正正經經做一個網頁嘅，我用自己嘅 domain name 得唔得啊？梗係可以啦。我哋通常最常用就係去 GoDaddy 嗰度買啦，GoDaddy。咁呢個就係美國嘅一個即係 domain name 嘅一個售賣嘅一個嘅公司啦。咁我哋就試下用 GoDaddy 啦。咁如果你從來未買過 domain name 嘅話咧，你可以喺呢度 sign up 自己一個 account。咁之後咧就去買一個 domain name，個界面好容易用嘅啫。今日就唔詳細講啦。你喺網度可以揾到好多資料嘅。不過就其實 GoDaddy 呢個買佢網頁咧就唔難嘅，咁我唔長講啦。咁就我用翻我自己其中一個domain name 嚟做一個示範俾大家睇。好啦，我登入咗之後咧，咁我哋用翻我自己其中一個 domain 嚟做測試啦。咁嗱或者你如果係買 domain 嘅話咧，可以喺呢度做嘅。直頭係你就咁 search 一個名啦，譬如我就叫 Chantaiman 先算啦，ChanTaiman，睇下有冇 .com， 睇下有冇人用嘅先。search 完之後咧，得喎，可以用喎，你就叫陳大文 .com 都得喎。個價錢咁你就睇一睇啦，你中意就誒加入啦。咁佢跟住買咗佢啦，買咗佢就係你噶啦。咦？哦，.com 呢度先至係啦。嗱，呢度 show 晒啲價錢出嚟噶，你中意就照你嘅自己意思去買啦。咁我唔教大家點買啦。好啦，我就教大家點 config。好啦，當你已經買咗 domain 啦，我而家就去翻我自己嗰個 account 先。好啦，今日會用呢個 JPE 呢個嚟試俾大家睇嘅。咁除咗買咗 domain 之外咧，我哋仲需要有 DNS 嘅服務。DNS 即係 domain name server 啦。咁因為全球互聯網咧，都你要打名嘅話咧，就其實會揾到 DNS，再對翻個 IP，然後之後經由個 IP 先去你屋企嗰個網絡嗰度，再開你嗰隻 Raspberry Pi server 噶嘛。咁於是咧，我哋就要做啲嘢啦。咁 DNS 咧，你可以俾錢買服務嘅，GoDaddy 都有嘅。不過咧，我哋有一個困難嘅地方咧，就係呢啲通常都係預計你係用固定 IP 嗰啲嘅 IP 地址嘅。但係我哋一般家居咧就冇呢種 offer 嘅。以我所知就香港就好似有，不過就唔容易嘅，要傾好耐，又要申請，又要商業登記，好多嘢搞嘅。咁喺英國呢邊都一樣啦。咁其實我哋而家用緊啲互聯網系統咧，就當係我而家用緊 Sky。我嗰條 landline 咧係用正式嘅 IP address 嘅 IPv4嘅。咁咧就，但係有啲譬如係用 mobile 嗰啲咧，用 4G、5G 網絡嗰啲咧，可能唔係用 IPv4，甚至可能唔係用 IP 嘅。咁咧嗰啲係做唔到網站㗎。做唔到㗎，IPv6都做到，但係 IP 唔係 IPv4或者 IPv6 嗰啲係做唔到網站嘅。要用啲好奇怪嘅服務我就唔識啦。我今次教啲傳統啲用翻 IP 嚟做嘅。好啦，講多咗啦。咁就首先你要知道你屋企嘅網絡用 IP 用正統 IP 嘅，咁先至可以做到嘅。咁頭先提咗啦，我哋屋企嗰啲 IP，我哋屋企嗰啲嗰條嘅寬頻咧，其實咧就係唔係固定 IP 嘅。時時都會變嘅，可能一年變幾次，但係變一次你都要 set 個 DNS server 咧就好麻煩，係咪？咁於是，我哋通常會用一啲叫 Dynamic Domain Name Server（DDNS）。咁介紹一個咧就係免費嘅，就係呢一個 DYNU。咁你就去 dynu.com 嗰度咧，自己就
登記咗一個 service 先啦，即係你自己咪開咗一個 user account 先啦。開完之後咧，咁你就可以用你嘅咁喺呢度就可以設定你嘅 DDNS 服務噶啦。但係登入咗之後就好似呢個咁樣嘅。咁點樣設定 account 唔教大家啦，實在太容易啦，即係俾 email 同設定呢個 ID 同 password 就得噶啦。好啦，入咗呢一版嘢之後咧，我哋就要撳 DDNS service。咁之後咧，嗱我之前已經 set 咗啦，咁我再 delete 咗佢，再 set 一次俾大家睇啦。哦，唔係 offline，其實我想 delete 佢，翻轉頭先。咁remove 好啦 ，remove 咗啦。咁而家正路嚟講咧，你哋新開嘅話，應該就冇任何嘅 domain 嘅。咁而家我就要撳一次 add 啦。咁你 add 翻我頭先我喺 GoDaddy 嗰個 domain 嚟試啦。咁 set 邊邊啊？呢邊，因為我哋有自己嘅 user domain，而我哋有自己嘅 domain name 嘅。如果你用其他嗰啲公開服務、免費服務咧，就可以用呢一紮咯。呢啲有啲都要俾錢嘅，我冇詳細研究啊。咁你要先去申請咗先啊。我而家就真正自己有個 domain 咧，喺GoDaddy買咗 domain 咧，我就喺呢度打啦。我嗰個叫 pjee.me。好啦，打完之後咧就可以撳 add。好啦 ，add 咗之後咧就變咗喺呢度啦。好啦，之後咧你就要 set 你嘅喺 GoDaddy 嗰度咧 set 佢嘅 domain name server 就射去 DNS 嗰啲，唔係呢個 DYNU 呢邊啊。好啦，咁我哋睇一睇佢嘅教學先嚇。其實佢有啲教學嘅，等等先啊。呢度睇個 set up，佢呢度有一啲資料，我哋個 Raspberry Pi 係 Linux 嚟嘅，咁 click 咗 Linux 咧，佢有一大堆教學噶啦。好啦，就我哋要呢個教 DDNS 嘅，其實我要先 set 咗個 domain server 嚟咗呢度先。係啦，呢啲啊，咁咧呢度就係 set 嗰紮，呢就係 domain server 嘅名嚟嘅。咁揀一個最近你附近嘅咯。咁譬如如果你香港朋友可以揀新加坡呢個啊，咁我就喺其實你揀美國嗰個都好快嘅。咁就我哋去抄低呢個 domain 個名，呢個 domain 呢個 domain name server 個名，就喺 GoDaddy 嗰度做 set up。好啦，我又去翻 GoDaddy 嗰邊，咁就以我而家 set 好咗呢度嚟睇咧，我 click manage 俾大家睇下。我之前已經 set 咗，其實誒咩嚟㗎？哦，sorry，唔係呢啲嘢。我俾我另外一個 domain 俾大家睇下。其實咧呢度就 click 咗入嚟咧，你撳呢個 domain，撳完之後咧就撳呢個 DNS，你就會睇到撳 name server。咁你就睇到已經 set 咗啲啦。嗱 ，ns 1.dynu.com 就要 set 呢兩個啦。咁就係頭先喺DYNU 度咯，呢兩個咯。好啦，咁我哋就照其實可以 copy 咗佢，就抄去呢度得噶啦。咁而家我就示範唔係呢個 domain，我轉翻去另外一個先。好啦，轉翻去 pjee.me 呢邊。好啦，就撳廣告嚟呢個，唔好理佢。然之後你撳 website。sorry，撳 domain 搞錯 domain，咁跟住 DNS，跟住撳 name servers。好啦，而家呢個原本咧就佢就 set 咗佢自己呢個 GoDaddy 嗰度嘅。咁我哋而家就 change name server。好啦 ，use my own name server。第一個就係 NS1，第二個 NS2。好啦，跟住就可以 save 噶啦。
continue。好啦，改咗啦，而家就去咗我嗰度啦，佢話 success 啦。咁基本上咧，嗰個 name server 咧就改好咗噶啦。refresh， 好啦，改咗啦。好啦，呢邊未 set 完㗎嗱，因為而家只係搞掂咗 GoDaddy 嗰邊，應該就呢邊冇嘢搞噶啦。咁咧，好 set up 完 GoDaddy 嗰兩個name server 之後咧，我哋要去翻DYNU 嗰度，就要設定翻嗰個更新 IP 嗰個嘅方法，因為咧我都提過啦，嗰啲我哋而家屋企用緊啲家居嘅 internet 咧，其實係由個供應商派個 IP 過嚟嘅。雖然呢個係 public IP，但係個 IP 唔係保證俾同一個 IP 俾你嘅。咁於是咧，我哋就要諗辦法咧，就用屋企嗰個 server 咧，就 send 一個指令去翻 DYNU 呢度更新翻我哋而家現有個 IP 嘅。咁點樣做咧？喺 DYNU 嗰度係有教嘅，我哋睇一睇啦。喺 DDNS 嗰度，咁睇 set up 之後咧就撳 Linux。咁咧呢度有一套嘅辦法嘅，咁佢就教你用 .NET 嘅方法嚟更新嘅。不過咧，我就試過裝唔到嘅。咁唔緊要，其實咧仲有另外一個方法咧，就叫做 DD Client。咁 DD Client 咧，其實就係一個好出名嘅 DDNS 個網絡供應商咧，就叫做 DDNS 啊。咁嗰個嘅 protocol 嚟嘅。不過呢個 DYNU 咧都係用相同嘅 protocol。於是，我哋可以用呢個指令咧嚟做更新我哋而家嗰個 Raspberry Pi 嗰個嘅 IP 嘅，即係我哋嘅 server IP 嘅。咁我哋就用翻 Raspberry Pi 嗰邊咧，我哋就跟呢個方法做啦。首先我哋要安裝呢個 app 嘅。就用呢個方法啦，咁我哋就點打咧？就打 sudo， 跟住 apt install ddclient。哦，我打錯字，係好啦。佢會問你攞 password 嘅，咁唔使俾啦，因為咧我哋根本唔係去 DDNS 嗰度嘅，只要裝咗個 app 就得啦。咁跟住咧，我哋而家就要 edit 一個 config file，個 config file 咧就可以跟佢嘅指示啦，就係喺呢度嘅。sorry， 我哋喺呢個地址嘅，喺呢個地址嘅。好啦，我哋就用 Raspberry Pi 嗰個editor 啦，我就可以點樣做咧？就係打 sudo 啦，因為呢個檔案係擺喺一個system 先可以 read write 嘅一個 directory 叫 etc 嘅 sudo。Nano 係嗰個editor text editor 嘅 program 啦，個地址就係 /etc 跟住 ddclient.conf。好啦，咁而家呢度嗰啲嘢咧就我哋可以全部都唔要嘅，全部都唔要嘅，可以撳 Ctrl K 咧 delete 晒佢。然之後咧，我哋就 copy 呢度呢一堆嘢落嚟，全部 copy 晒佢 ，copy。跟住擺喺呢度 place 落去啦。好啦，有啲嘢要改翻嘅，因為我哋係用我哋自己個登入個名噶嘛。咁於是改翻我嘅登入名啦。如果你嘅登入係用另外一個名嘅，咁你要打翻你嘅登入係登入DYNU 嘅網站嗰個登入嗰個名。好啦，跟住咧密碼就要跟翻一樣啦。個密碼我而家唔打住。好啦，下邊呢一句咧就緊要啦，就係你嗰個。要更新運用 DDNS 嚟更新嗰個嘅 IP 嗰個嘅網頁，好啦，就即係我呢一個啦，呢一個而家咧個地址係呢個，嗱我故意將佢改一改先，等大家見到我真係可以更新得到嘅嗰個地址，我改做1.1.1啦 ，save。好啦，而家咧就係1.1.1.1嚟嘅，係啦，見到啦。好 OK，我而家咧呢度又去翻呢個 config file 咧，呢度就改翻我要更新嗰個嘅地址啦，就叫 pjee.me。好啦 ，password 嗰度我而家唔打住。咁如果你做完晒之後就撳 Ctrl S 就係 save 啦，跟住 Ctrl X 就完啦，就離翻開啦。好啦，啱啱我就打翻個 password 之後咧，我可以測試啦。點樣測試咧？其實佢有個方法教你測試嘅，頭先個 page 有寫嘅。
我哋去翻個教學先，去翻 DD Client 嗰度。好啦，佢用呢一句嘢嚟測試呢一句 copy。咁咧因為我哋要用root 嘅身份先可以測試到嘅，咁我要打 sudo 啦，然之後就 paste 翻頭先嗰對指令落去啦。好啦，呢度出咗一大堆嘢，做完。好，我哋睇一睇佢裏邊係咪有更新到先，佢有寫到嘅。嗱，個 host 係呢個啦，跟住咧 ，sorry， 再睇上少少先啊。係啦，嗱 set 個 IP，而家我呢部機個 IP，跟住咧就 update 咗呢一個嘅 domain，好啦，應該成功咗啦，成功咗啦。好，我哋去睇翻呢度係咪真係更新咗咯？我哋check 翻我哋嗰啲，唔係，係我自己個 panel 睇翻 DDNS， 係啦，更新咗啦，應該就成功噶啦。我哋可以即刻測試一下係咪可以上到個網頁先。好，下一步要做嘅咧就要嗱，我哋雖然個互聯網揾得到我哋嘅地址啊，射到去我哋屋企個 IP 啊，但係都要你屋企個 router 咧，將嗰個HTTP 嗰個 request 咧 send 去你個 server 先得噶嘛。咁其實中間就隔咗一個 router，個 router 咧就要有嗰個指令，佢先至會將嗰個 request 咧 send 去你嗰個Raspberry Pi server 嘅。咁點做咧？就入翻你自己個屋企個 router。咁咧就視乎你用咩 router 啦，我就用 OpenWRT 嘅，咁咧你就可以你自己屋企如果用第二啲牌子 router 都 set 到嘅，咁但係個名可能會有少少唔同嘅，有啲叫 NAT， 有啲叫 Virtual Server， 有啲叫 Port Forward， 咁你要揾翻你嘅說明書睇一睇點做啦。如果我呢度 OpenWRT 咧就咁做嘅，就去 Network 嘅 Firewall 嘅，之後咧就要睇 Port Forward。其實我已經有另外一隻 server 嘅。咁咧，如果你係冇 set 到任何嘢嘅話咧，就係新增啦，撳個 add 啦，撳完 add 之後咧，你就喺呢度打啦。你呢個係俾個名去做方便你記住嘅啫。咁我哋要做咧就係做兩個嘅 port forward， 一個咧就係 port 80，一個就 port 443。咁咧，如果你port 80嗰個我哋叫 HTTP 啦，咁咧 redirect 嘅 address family 咧，就 automatic 得噶啦，因為 IPv4 同 V 都可以轉啦。External port 即係外邊街外訪問我哋個屋企個網絡嗰個 port 嘅名咧 ，HTTP 咧就係80。咁咧而 destination zone 咧就係我哋屋企個 LAN 嘅裏邊一個 IP address。咁呢個咧就係你嗰個 Raspberry Pi server 嗰個 IP 啦，就係192.168.1. 我呢個就26啦嚇，跟住 enter。咁然之後咧 internal port 咧就即係你呢個 Raspberry Pi 要接收個 port 都係80。做完之後咧就可以 save 噶啦。咁咧因為我有嘅一模一樣嘅一個，我就 disable 咗我原來一個先，因為以防有影響啦嚇。咁跟住我就要 set 一個咧就係443嘅，又再 add 啦。呢個叫 HTTPS security HTTP 啦。咁咧個 external port 咧就係443。咁 IP address 都係你嗰隻 Raspberry Pi 嘅 IP 啦，碌到最低人手打192.168.1.226 enter。internal port 都係一樣啦，都係443嘅。好啦，於是呢兩個做好咗啦 ，save。好啦，睇下低兩個呢個我以前都嗰個 server 嘅。咁而家就 set 好咗啦，有齊晒啲資料啦。對一對啦，HTTP 就係 port 80，就射去 Raspberry Pi 個 IP 嘅 port 80。而 HTTPS 咧就係port 就係443，就射去 Raspberry Pi 嘅 port 443。搞掂晒呢，就要 save and apply。嗱，我咁樣應該可能有啲問題嘅，我要 disable 咗呢兩個先，未 disable， 然後再 apply 咗先。好啦，咁今次咧就淨係下低呢兩條先至會有 function 啦，咁就唔會射錯咗第二個IP 啦。好，呢個時候可以即刻試一試噶啦，可以直接喺 browser 度打個網址啦。
pjee.me。好啦，你會發覺撈到啦，但係咧好似有啲古怪喎，唔係咁樣嘅，好似我個 blog 頭好靚仔，有啲圖畫噶嘛，係啦，因為有樣嘢未做 set up。好啦，佢去翻我哋自己用 local 嘅 IP 打入翻去我哋個 blog 嗰度啦。咁跟住咧就喺 WordPress 嗰度咧做一個設定，就係撳呢個設定，因為我哋嗰個WordPress 個地址咧暫時仲係用緊呢個 local IP 嘅。咁於是呢個要改翻做 pjee.me，即係你買咗個 domain 啦。跟住我哋就褪到最低，儲存設定。做完之後咧，佢會要你再打翻密碼嘅。咁打翻密碼再登入翻來啦。咁就做好噶。咁我哋再即時試一試喺用 browser 用嗰個網址打入嚟啦。我哋 refresh 一下啦，完成咗啦。改翻間咧就會出翻個靚仔嘅嗰個網頁啦。好啦，就基本上咧差唔多完成啦。不過而家大家睇到啦 ，browser 你會寫住 not secure。咁因為咧，我哋呢個網頁咧係冇加密嘅，你所有嘅打任何嘅資料咧，傳送嘅過程咧喺 Internet 入邊咧就係完全係公開嘅，即係有人形容好似係攞炮咁啦。好啦，下一步我哋要將個網頁變成加密網頁，點樣做咧？咁啊有啲方法嘅，有啲教學嘅。我哋用一套嘅要加密咧，其實要買一條叫 SSL 嘅 cert 嘅一個證書嘅。咁security certificate layer 啦嘅證書嘅，咁嗰啲 cert 咧要俾錢買嘅。咁譬如好出名嗰間 Norton 咧，即係做防毒軟件嗰間咧都有得買嘅，但係個價錢咧就要千幾2,000蚊港幣一年嘅。咁咧點解要咁做咧？因為佢哋要 check 呢間公司係咪存在啦，要保障你公司嘅嗰個網頁啫，嗰個傳取嘅時候嘅加密啫，但係都要用嗰個人咧。即係嗰個用 browser 去尋訪你個網頁嗰人咧，佢都要證明呢個間公司係真係存在啊，唔係黑我嚟呃人啊咁樣噶嘛。咁所以咧 cert 一張證書咧，基本上都係嗰間公司咧，嗰間提供證書間公司咧就會表面上都要查一查呢間公司係咪存在啊，有冇聯絡人啊，有冇地址啊咁樣，咁先至會俾證書嘅。不過咧我哋做個人網站咧，有時要買證書都幾貴，咁我哋要考慮一個問題，呢個問題啦。咁其實有免費嘅，都係免費嗰個加密都係強勁嘅。咁啊，只不過係免費嘅啫。咁我哋有一間公司叫 Let's Encrypt。呢間公司，咁佢係一個證書provide 證書嘅公司嚟嘅，佢唔收你錢嘅。咁你如果願意去 donate 嘅嚇，咁咧就呢個證書亦都係一個正常證書嚟嘅，係加密嘅，真係加到密嘅，就唔係你嘅。咁啊用呢一套咧就其實已經好廣泛嘅，有好多公司都用呢啲證書嘅。咁做個人網頁咧就用呢個就比較划算咯，唔使錢嘛。咁我哋點樣做咧？我哋要去我哋個 Raspberry Pi 度咧。就要打一啲指令啦，去裝個證書啦。咁要做啲咩咧？首先第一件事咧就 sudo apt install python 3 cert bow hyphen apache 裝咗先。第二步咧就係裝個 cert bow 啦 ，sudo apt install cert bow。好啊，裝完之後咧，就其實就已經可以去攞呢個證書噶啦。咁我哋試下打呢句 command sudo cert bow apache hyphen 呢個 sorry。好啦，enter email 啦，咁你打翻自己 email 啦，apc gmail 啦。呢個其實要真嘅 email 嘅，咁我哋做咩嘅咧？
你如果更新唔到證書咧，到限期前好似7日啊，都更新唔到個證書嘅話咧，佢會 send email 話俾你聽，佢冇辦法更新到你張證書。咁因為啲證書咧其實有效期3個月嘅啫，咁咧就不停轉證書咧，就係保障每次傳送咧都係安全。因為證書存在得太耐嘅話咧，可能有啲超級電腦可以解到你張證書入邊嘅加密嗰個密碼嘅。咁於是咧個證書咧通常都係得3個月壽命嘅啫。咁所以每3個月更新一次咧，如果更新唔到咧，佢就會呢個Let's Encrypt 咧就會通知你㗎啦。咁因為我而家做示範，我隨便打個 email 啦。咁好啦，問下邊啲嘢啦，係咪佢嗰個使用者條款啦？你要答又係啦 ，yes 啦。好啦，係啦，都係答 yes 啦。好啦，account request please enter the domain name。好啦，要邊個 domain name 咧？就係我而家呢個啦 ，pjee.me 啦，就 enter 啦。好啦，應該就做完咗，佢係自動嘅，因為佢會改埋你，我冇記錯應該係佢會改埋你嗰個 server 裏邊一啲嘅設定咧，令到嗰張證書咧就有效嘅。好啦，而家就我哋又即刻試一試佢咯。而家係唔係 security 噶嘛？於是我再 refresh 一次，我就直接喺前面打啦 https:// 加密嘅。掂咗啦，睇睇嗱，佢就話呢個係加密㗎啦 ，secure 嘅。睇睇裏邊，好啦，你個連接咧係加密㗎啦。好啦，仲可以睇多啲嘢，張證書係 valid 嘅。睇睇咩？睇睇佢個證書係咪先啦？見到啦 ，share 俾我哋嘅張證書嗰間公司就係 Let's Encrypt 啦。我哋頭先講嗰個介紹過呢間公司啦，咁已經俾一張證書過嚟㗎啦。咁於是而家我呢部電腦咧就係經由加密嘅傳訊方式咧，就傳去 Raspberry Pi 個 web server 度啦。好，呢度咧就未做完嘅，因為咧今次我只係攞咗第一張證書啫。咁點樣自動去更新啊？咁咧我哋就要 set 一個更新嘅要我部電腦定時去更新嗰張 cert 嘅。哦，原來而家Certbow 咧係自動 renew 嘅。以前我哋10幾年前咧用 Certbow 咧就要喺個 contact 嗰度加個renew 嘅一個指令嘅。而家唔使咯，咁啊佢自動會 renew 噶啦。咁正如頭先所講啦，如果 renew 唔到咧，佢就會提醒我哋噶啦，就會有 email send 過嚟嘅。好啦，成個網頁應該就 set 好咗噶啦，全部可以運作噶啦。好，咁就至於個 WordPress 點樣 set 咧，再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我都係啦，係漏咗講一樣嘢咧，就係點樣固定個 Raspberry Pi server 嘅本地嘅 IP address。咁有2個方法嘅，第一個方法咧就係用你個router 嘅一個功能，將派出去嘅 IP 固定咗佢。如果用 OpenWRT 為例咧，你可以去 Network DHCP 嗰度，然之後咧去 Static List，咁咧可以去 add 嘅。不過有個更簡單嘅方法咧，就直接喺你個 Front Page 嗰度咧揾一揾，睇下見唔見你嗰隻 Raspberry Pi 喺唔喺度？哦，喺度啊！嗱 ，IP 就192.168.1.2咯。咁你直接喺度撳 Set Static Save and Apply。咁就完成咗噶啦。咁你可以 check 下佢有冇嘅，去到 DHCP 嗰度啦 ，Static List 嗰度啦，碌落下低有啦，喺度啦 ，IP 喺度。咁以後咧，你個 router 咧，每逢見到呢一條嘅 MAC 咧，佢就會自動派呢個 IP 俾佢啦。呢個第一個方法。如果你唔識得咁樣 set 嘅話咧，或者你唔係用 OpenWRT，你揾唔到你個 router 點樣 set 呢個功能，
甚至冇嘅話咧，冇得static IP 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喺 Raspberry Pi 嗰度做嘅。嗰個都好簡單嘅啫。咁睇住啦，個指令咧就叫 NMTUI。好啦，入咗嚟咧就係 edit 個 connection 啦，即係第一個啦。然之後咧，而家我呢部 Raspberry Pi server 咧，淨係駁咗個有線網絡嘅啫，就係最頂頭呢個啦，就 wired network 嘅。如果你多過一個 network，譬如有無線網絡嘅話，可能會有另外一個嘅。咁我入咗嚟之後咧 ，enter 之後入咗嚟之後咧，我哋就一路褪向下邊，褪到下邊，褪到去 IPv4 度咧，而家 automatic 噶嘛，咁我哋就撳 enter 一下，就將佢轉為 manual。轉咗 manual 之後咧，再撳 show。咁而家就褪翻過嚟咧，就 address 嗰度咧就要 add 啦，直接打翻頭先我哋一向用開嗰個192.168.1.226未完噶 gateway 咧，就係即係你個 router 個 IP 啦，192.168.1.1。好 DNS 就 add 埋俾佢啦。咁我哋會打啲 public 嘅 DNS 咧，就最好就用 1.1.1.1。好啦，咁跟住就完噶啦。做完喺度 tap 到最低咧，就應該有得 save 嘅。咁 OK 係啦。佢就話你都要 save insufficient preference。哦 OK， 佢話我而家嗰個用 Pi 呢個，我而家 cancel 咗先。escape 點解咧？因為會打 sudo 先得嘅 sudo 用 root 嘅身份去做 NMTUI。咁照做翻啦，相同啦。睇到 automatic 呢度轉翻做 manual。咁跟住 show， 跟住 address 嗰度就打翻192.168.1.26，跟住就向下咧，就 gateway 嗰度192.168.1.1，跟住咧 DNS 嗰度咧就1.1.1.1，咁樣咧就嗱呢度咁樣打會安全啲/24，即係話我哋嗰個 subnet mask 咧就係255.25.25.0咁解。好啦，去到最低就撳 OK， 跟住就應該搞掂咗噶咯。back quit。好啦，我哋 check 係咪真係 fix 嘅 IP 先？用咩指令咧 ？ifconfig。好啦 ，check 呢個 IP 呢個ETH 零，而家個 IP 啱啦，係啦 ，subnet mask 都啱啦，咁就應該就做完啦。嗱，呢個係第二個方法，兩個方法係得嘅。咁啊，睇下你喜歡用邊個方法啦。咁就可以固定咗你個 Raspberry Pi 個 IP。咁以後咧就唔會話因為我哋個 router 個 DHCP 派咗一個另外一個 IP 之後咧，導致你嗰個互聯網嗰個server 咧就揾唔到嗰個 Raspberry Pi server， 咁就上唔到網噶啦。即係做唔到 web server 噶啦。好啦，係咁多啦，唔該晒大家，拜拜。